我哋嘅29隊係入圍我哋今日嘅決賽典禮。好啦，最後啦，預祝今日咧頒獎禮順利舉行啦！ AI 睇到創意影片大賽嘅當中，你所見到嘅驚喜同埋一啲感動。以前可能就會覺得，我冇呢個專業嘅技術，我根本就做唔到呢樣嘢。可能我要用